When the rain is blowing in your face and the whole world is on your case, I could offer you a warm embrace to make you feel my love. Hello， 大家好。今日想同各位談論嘅咧係關於英文發音，係唱歌嘅時候或者講嘢嘅時候點樣發音發得清楚啲咧？係特別咧係為講廣東話嘅人嚟到講嘅呢個，咁我咧就用咗少少 ChatGPT 同埋 Google Translate， 因為我啲廣東話已經太耐好少講，所以唔係好清楚。同埋咧有啲嘅話題咧喺 ChatGPT 裏面揾出嚟咧，俾啲 idea 我啦。咁咧就專登同你講咧，就即係早啲講定啲啦。即係如果我有好多Chinglish 咧，即係中文英文撈亂嚟講，或者用錯字咧，就請大家即係抱歉。有啲關於我嘅背景啦，你話呢個邊嘅人嚟㗎？我都係港大畢業嘅，好耐以前啦。咁原本喺香港出世嘅，但係咧去咗美國成40年啦，所以啲中文都係即係少practice 少練習。咁我喺好耐以前啦，都係喺 Eastman School of Music 喺Rochester New York 喺紐約個州嗰度係畢業嘅。咁我除咗香港大學畢業之後，就係音樂學院畢業。咁咧 Eastman School 咧係伊士曼大學咧就係好出名嘅音樂學院嚟嘅。咁我喺嗰度都學咗好多，即係點樣嚟到發音啊！因為我嗰陣時讀嘅咧係讀唱歌嘅，所以咧就好多呢啲咁樣嘅課程啦。咁我都有啲心得，但係未開始之前，即係未去音樂學院之前咧，我都有好多澳洲啊、英國啊同埋美國嘅朋友，因為喺香港嗰陣時已經係好活躍嘅，參加啲 choir 啦，或者我鋼琴先生同埋唱歌先生都係外國人嚟嘅，一個係 Portugal 土耳其唔係土耳其Portugal， 一個咧就係英國 England 嘅人嚟嘅，所以咧同埋我有啲朋友係美國嘅，所以嗰陣時已經係好注重即係點樣讀得清楚啲啦，讀英文，同埋我好細個已經好中意唱英文歌啦，所以咧就好即係好多即係好關注點樣讀英文可以讀得清楚啲。咁我想問下你哋啦，有冇諗過點解我唱極都好似唔好聽咁呢？或者點解你聽啲中國人唱歌好似唱極都係好似又差少少？咁你咁樣好啊！如果你聽得到差少少嘅話，但係呢，有時聽唔到添啊！有好多時我同人哋提起嗰啲朋友，直頭聽唔到，即係佢因為佢嘅中文好，即係聽得到中文，但係聽唔到英文，即係覺得。哇，咁咪幾好咯！咁你唱出嚟都算啦，係咪？唔錯啦。但係咧，你如果即係俾心機聽清楚嘅話咧，或者你俾一個美國或者英國人嚟到聽，或者澳洲人嚟到聽，佢就覺得差好遠啦，差一橛啦。咁有時咧，你自己唔知道，譬如你即係你行埋一班朋友，全部講英文嘅。一聽就分得清楚你自己嘅口音係有少少唔同啦。咁你自己有冇辦法辨力分辨你嘅英文講得好唔好？或者你有冇辦法聽得到自己唱得準唔準呢啲音？
咁又可以問下你，你有冇諗過自己開始發英文嗰陣時，你幾多歲呢？係咪好細個呢？或者已經好大呢？我點解問呢個問題呢？因為我發覺我自己嘅感覺，發覺呢，有一啲音呢係我哋講廣東話嘅人冇嘅。咁咧變咗冇嘅時候咧，如果你越遲學咧，就越難咬嗰啲字。譬如我自己有問題啦，譬如我自己有啲音我係咬極都咬唔到。即係我去 Eastman 讀書嗰陣時咧，就已經覺得，即係第一堂啦，我個老師已經話我，你唔可以捲你個 R 嘅字 R， 捲唔到個 R 字，即係 like ribbon 或者true， 我讀唔到個 R 字，咁佢話你入錯行喎，你唱英文歌一定要讀到嗰啲 R 音，有時美國嗰啲 R 音咧，即係好重嘅，同英國有少少唔同嘅，同意大利嗰啲 R 音有少少唔同。咁另外一方面咧，就係如果你越早學咧，就你越有分辨能力啊。因為有啲音樂直頭聽唔出，我分都分唔出。我記得有幾次咧，同啲朋友喺度講咧，佢嗰啲朋友就要教我咬幾個音，我聽亦都係覺得冇乜分別。咁我已經英文好清楚㗎啦，講得有多寫美國，我做咗30幾年嘢喺美國，好多同事都已經覺得我好似即係佢哋如果我唔出聲咧，佢以為我喺美國出世嘅添。但係咧，有啲音樂係講唔到嘅。但我點解咧？我即係自己知道講唔到咧，我就用第二啲字啦。你要代替佢，因為我自己知道講唔到。咁我一講出嚟咧，就啲朋友就誤會我想講乜嘢。咁有一部分係我自己嘅脷咧係咬唔到嘅，我口型係做唔到出嚟。另外一樣咧就係自己聽唔清、聽唔到、分析唔到。係兩個唔同嘅問題嚟嘅，但係有關係嘅嗰兩個問題。你自己係覺得係點呢？你自己有冇咁嘅經驗呢？咁咧，我未講到好technical 嘅時候咧，對唔住，如果我用英文嚟補救，因為我啲中文有好多字咧，有時個人老咗咧，有好多字都諗唔出。咁咧就開頭講，即係未到講 technical 嘅嘢嘅時候咧，就講一講咩叫 consonant， 咩叫 vowel。consonant 咧，我 Google Translate 話俾我知係叫聲母 ，vowel 咧係話元音。如果翻譯錯咗咧，就好對唔住啦嚇，因為我都唔知道應該點樣講。咁你聽到譬如 cat cat 咁啦嚇 ，cat 咧好似好多英文字都係咁，開始嗰個聲咧係一個 consonant 嚟嘅。個 cat 嘅第一個 consonant 係咩咧？係 K。即係佢串就係 C 啦，但係個音係 K 嘅音。英文係好難讀嘅，好難讀，即係好多即係唔好似意大利文咁，你見到咩字就讀咩音。英文咧好多字咧睇出嚟咧係讀嘅音係唔同嘅，所以係好難嘅讀英文。咁第一個 K 音咧係 consonant 啦嚇。咁第二個音係咩咧？係一個 vowel 係元音，中間好多時都係有個 vowel。佢個元音係咩咧？係 a 咁嘅音。嗱，你見到係 a 字咧，但係唔係讀 k 嘅，係讀 cat 嘅。咁個元音就係 a 音啦嚇。咁後尾嗰個聲母咧係又係 n 係收音嗰個聲母咧係 t 係 cat。咁咧就有個 t 音就其實係音，唔係真係 t 音啊。咁咧如果你讀成個字咧，變咗如果拉長嚟讀咧就係。咁有3個音嘅，咁就係 cat 啦。咁講咗呢個即係叫 definition 啦嚇 define 咩叫係 consonant， 咩叫 vowel 咧？可以而家開始討論呢個點解英文係咁難嘅咧？點解我哋講廣東話嘅人咧，成日都講唔準嘅咧？啲英